啱㗎，你而家 set 咗呢個係視訊啊嘛，咁即係有咩要強調嘅？如果唔係佢第二攝像機，我係佢哋會點歌做歌。你而家試下分享多次啊！不得不，你成最佳分享俾我。記得咗喎，唔緊要啊，我哋唔會用呢個聲。你點樣轉先？係咪啲掣封咗啊？通常都係嘅。唔怕，呢個係搬撚咗上嚟嘅。唔緊要，好你睇下記唔記得到係去 Zoom setting，唯一咧其實佢喺你面前噶嘛，你直接就 up 咗。我邊個原則佢？睇下 setting 有冇 detect 到嗰個？你睇下 setting 有冇 detect 到呢個？setting 係翻嚟聽，你撳翻 auto tab 個 setting。哎有啊呢個，by default，唔係你呢個撳 easy camera，跟再撳翻。住你去分享，OK，係啊，咁嗰個就會變咗第二攝像機啦。冇屌你老！換攝像機，左上角我已經睇到晒。哦哦，我懷疑係封咗啲掣。我已經插過啦。係咯係咯係咯，你好撚啲，你好撚有料。嗱，一插埋就唔啦，講笑嘅。你今日食嘢啊你？我哋講而家唔係英間啊？誒你唔食嘢先得嘅。我要買俾全家食嘅，嗯，我啲孝子嚟㗎。你唔想環保啊你？你佢係點解都唔係勁撚近咯？勁撚夾。荃灣啲班房咪大啲啊？嗰個學生知唔知要得一個學生？佢知唔知要得一個人嘅？咩啊？嗰個學生知唔知要得一個好？
咁耐嘅，100萬過嚟。可能打緊 lift，可能佢唔 expect 要打咁耐 lift，咩啊？或者佢揾到17樓。
呢度係揾個位坐睇，揾個位坐睇啦。係咁啊，就第一堂咧，就而家開始啦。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叫 Brian Sir 啊，你中意叫咩都得嘅，可以。即係我啲 friend 可能叫我，即係大我讀 Year 3啦，中大就讀 Computer Science 嘅，即係都係啲電腦嘢啊、ICT 嘢啊、ICT related 嘅科啦。中學都有讀 ICT 嘅，咁總之你可以叫我 Brian Sir 啊，或者啲人叫我 Bring Sir 都得嘅，咁冇所謂嘅。咁啊，你係讀除咗 ICT 仲係咩科啊？咁啊，即係Phy 同 Chem 嘅。哦，點解讀 ICT 嘅就？覺得自己中意。哦，OK，咁你讀咗一年，你有冇覺得即係有咩唔同啊？同你想象中 ICT，即係有冇覺得你讀 ICT 可能就想讀多啲電腦嘅，點解發覺好似唔關事咁樣嘅？有冇啲感覺？係咯，咁我第一堂咧就想講下大概 ICT 可能教啲咩咁樣先啦，因為你可能讀咗一年，可能你都係唔知自己讀緊啲乜嘢嘅。你可能你學校老師冇講過啲嗰啲 framework，即係叫咩課程架構嗰啲有冇？冇。哦，唔緊要，我咧就準備咗一個 PowerPoint，整咗3分鐘嘅啫，咁啊唔係嘅，咁啊講下大概 ICT 係搞啲咩啊？嗱，咁咧坐未？準備嘅咯。咁 ICT 咧，即係通常啲人咧見到 ICT 有個 IT 嘅字啊，咁啊以為可能 IT 讀電腦咁樣啦，咁啊其實唔係嘅。咁咧即係我之前都係讀 ICT 啦，咁然後咧我阿媽嗰啲咧就話：喂，讀 ICT 喎，你係咪咩即整下啲咩洗衣機啊嗰啲又揾到幫手又唔知乜嘢？咁啊其實唔係嘅。你呢幅圖咧就係想揾㗎啦，即係你以為讀 IT 咧好似咁樣。喺度唔知整 hack 乜嘢 hack Google 嗰啲，因為其實唔係嘅，咁咧其實都係吹水嘅啫。ICT 即係都係 copy and paste 嘅啫，即係尤其是我大學讀嗰科啦，computer science，即係話讀 computer 喎，好似好勁咁喎。咁其實唔係，我都係即係上網寫咧 copy and paste 嘅啫。咁你其實唔係好多嘅。咁 ICT 講咁多讀乜嘢咧？咁咧其實細話嚟嘅，就認識呢個資訊科嘅概念啦。咁即係咩咧？即係其實係而家科技咧就。咪邊度都有啦，係咪？我而家有部電腦喺度，有個咪喺度，有個投影機喺度。咁呢啲咧其實都係 ICT 會涉及範圍嘅，佢嗰啲科技啊嘛。但係呢嚿嘢咧唔係電腦嚟噶嘛，係咪？但係佢係一啲叫做咩啊？我哋喺第一個 module 入邊咧，呢個叫做 input information processing 啊入邊嘅 output 嘅 device 啦，呢個係咪？所以其實佢都係關呢個 ICT 事嘅。咁啊，所以讀 ICT 有咩好咧？我覺得就係比較貼近生活咯，因為你係咪讀Phy Chem 啊？係嘛？咁你 physics 咧，因為我都係 Phy Chem ICT 嘅，我以前，但係我加咗科 M2 啦。咁啊，之前 physics 讀嗰啲咧就可能你話係咪貼近現實咧？你唔會，你可能落去可能係翻學你搭巴士咁樣，你唔會走去計下巴士幾快咁樣。咁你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其他科咧，比起 ICT 咧就比較離地嘅，ICT 就幾好嘅，比較貼地嘅。即係你讀嗰啲嘢咧，你雖然唔知讀啲咩，但係你會發覺咧，生活上咧，哇好多嘢都關 ICT 事嘅。咁好啦，咁啊 ICT 真係讀啲咩咧？就5個 compulsory pass 啦。你有冇知唔知邊5個？唔緊要，唔知都唔緊要嘅。今日一陣間再講，同埋2個有3個嘢咧俾你揀啦，有個 database。有個係 web 嘅 development，有個係 programming，呢3個啦。咁我哋講下，因為你都係升 form 5咯，咁所以你學校應該係教 compulsory 嘅pass 先嘅係咪？
即係佢冇同你講嘢咧，即係一次一齊學。真係一個禮拜有幾個，好似一個禮拜幾個水咧。哦，你而家係應該都係 web 同埋 programming database。哦，有冇知唔知揀啲乜嘢 database？因為同埋咧，DSE-ICT 咧就2025年改嘅，即係你哋前一年，即係你哋可能學 Form 6嘅同學仔咧，就用新嘅 syllabus 嘅，咁可能就少少唔同。我之前咧就係4個月咧揀一個嘅啫，咁我讀 programming 嘅，咁可能 database 我都冇咁熟嘅，但係 programming 嗰方面，即係你係 database programming 啊，係咪？programming 嗰方面就 OK 嘅，不過就唔講住啦，我哋講下 compulsory 先啦。咁 compulsory 你應該係跟書嘅一開頭開始搞嘅，咁即係我哋接落嚟講嘅 compulsory part 啦，第一個啦，呢個啦 information processing。咁啊講晒所有先啦，撳睇落去呢5個咧就係嗰5個 compulsory part，你之後會讀嘅。咁我估你 Form 5啦會讀呢兩個啦。或者呢兩個方法 ，Internet and its application 同埋呢個咁嘅嘢啊。咁咧實際上係咩嚟咧？其實咧呢個英文咧好複雜嘅。你答中學英文教嘅都係，不過唔緊要啦。我哋人話啲咁啊，information processing 數據處理啦。咁你點處理數據咧？咁就係不外乎三個英文字嘅啫，即係日常生活都唔講嘅。咁啊叫 IPO。IPO 係咩咧？Input process output 3樣嘢，咁咧其實 information processing 就係講呢樣嘢啦。例如咩咧？我哋頭先要分開咩係 information 同埋 data 先啦。咁你知唔知有咩分別啊？係啦。不過咧，你記咗呢個，我老實講覺得考試冇乜用嘅。不過你一定要記喺呢個度。咁 input 咧有啲咩？例如 input 就係嘅方法啦。同埋有啲咩要注意啦，咁啊，之後會講嘅，大概就係咁啦。output 就係講咩呢啲咯，啲咪啊呢啲嘢都係，或者有啲咩邊4種 data 嘅類型，你知唔知啊？即係4種最常見，你呢本書應該有講嘅。係啊，就係呢幾個，都係講下即係 information processing 咧，就係講下呢啲。電腦點樣去點樣去裝數據啦，點樣 output 數據啦，點樣 input 落電腦咧，就係講緊 information processing。咁你應該教晒呢度嘅係嘛？中學即係你 Form 4嘅課程，定係未教晒？定係佢跳住教嘅？我唔肯定，唔緊要嘅，唔緊要嘅，係因為我之前讀咧，我都係唔知個阿 Sir 講緊夠嘅，咁啊唔緊要，咁啊繼續講落去先啦。咁啊呢個咧就真呢個 computer system 講明個 computer 啊嘛。咁一定係讀電腦啊！咁呢個就簡單好簡單，電腦係咩啊？分軟件同硬件啦。咁你即係我正常咧，就可能未必會見到啲電腦硬件嘅呢個而家呢個。而家尤其而家啲人咧都用呢部機，呢啲叫laptop 啊嘛 ，desktop 或者 laptop 啦。咁咧佢就冇好多啲硬件咧就俾你睇唔到嘅。咁啲主機屋企有冇啲一部部嘅主機？咁如果可能你阿媽會用，定係你都會用？係啊，咁非常之好啦。因為咧我咧中學時候咧，我自己試過咧，真係喺深水埗嗰啲買嗰啲，即係逐個硬件嗰啲嘢，即係 CPU 啊嗰啲自己買落去自己砌嘅，我砌到喊嘅我，因為唔知做乜嘢。咁咧如果你有呢個主機咧就更加好啦，因為硬件啊就講入邊啲嘢嘅啫。同埋入邊啲嘢嘅用途，例如 CPU 啦、RAM 啦，同埋呢啲 storage device 嗰啲啊，咁咧其實都係背嘅啫。即係上面 information processing 同埋其實好多嘢都係背嘅。不過 information processing 講漏咗少少，有呢個計數啦、嗰啲二進制啊、16進制嗰啲轉換啊，數學而家 call 即係 call 下數學有冇教？有教嘅仲見到，因為而家 cut 咗好多嘅。唔緊要啦，咁呢個軟件啦，即係 software 啊，硬件 hardware 啊。software 係咩咧？就係有 system software 啊，即係 operating system 啦。咁即係咩？即係而家呢部機用緊咧就係 Windows 啦。咁有 Windows 啦，有 Mac 機啊，有一個叫做
Linux 嘅問題，咁啊其實都係個 OS 嘅，不過唔常用嘅，正常又唔常用嘅，咁啊遲啲可能會講啦。咁落去啦，呢個第三個 Internet and its application，簡單嚟講咧 ，Internet 啊就係講互聯網，或者講網絡啦，網絡就係叫做 network 啦，咁 Internet 就係好多個網絡一齊互相連接嘅，就互聯網啦。咁雖然講互聯網好似好虛咁樣，咁實際讀啲咩咧？咁啊又係一陣間講，一陣間仲有好多嘢嘅，留翻低。咁啊再下邊呢個啦 ，computational thinking and programming。咁咧我咧就簡稱佢叫做呢個諗樣，即係咧你揼曲咧，你即係揼曲即係寫 programming 啦，即係我逐啲要揼曲啦。唔知你哋而家仲冇入要啦？有冇聽過呢個？冇，唔緊要嘅，即係通常啲人話寫 programming 咧，即係打曲咧就叫揼曲嘅。我以前聽都係匪夷所思嘅，不過而家啲人都要叫啦，揼曲嘅。咁即係咩咧？咁你 program 嚟寫一個 program，你唔係一嚟就寫噶嘛？你作文都唔會一嚟就作啦，係嘛？中文而家作文都係你要都俾個題目你，跟住你可能你老師會叫你咩寫下大綱啊嗰啲啊嘛。咁咧一樣嘅啫，即係你揼曲同埋作文咧一樣嘅啫。咁啊 computational thinking 咧就係諗大綱，即係諗下你首先諗下問題乜嘢啦，就好似你中文作文諗下你要寫啲咩啦，你要點樣寫啦。咁咧就係呢個 computational thinking， 一陣間再講。咁到呢個 social implication 啊，真係唔知做乜鳩嘅，即係唔知做乜嘢嘅。OK，咁咧一大段呢個咧，呢個中文咧係喺教育局嘅嗰個課程架構度 copy 出嚟嘅，咁又唔使理嘅。你見到咁大抽嘢，唔好理佢。咁佢實際讀啲咩咧？都係三樣嘅啫。一嚟影響你健康嘅啫，即係咧。話你用得電腦用得多咧，你個腰咧就有問題，咁樣嗰啲健康啦，其中一個啦，或者係唔知而家新 syllabus 有冇，不過講咗先啦，就係你嘅呢個道德方面，喂，你話讀電腦咩道德方面咧，就係呢個電腦嘅普及性啦。咁咧不過而家呢個講咗 syllabus，我唔知仲有冇，因為而家個個都有電腦啦，係咪？咁我可能講緊以前嘅 DSE syllabus 咧。講緊一幾年啊嗰啲，可能真係唔係個個用啲電腦嘅，或者可能你盲嘅或者聾嘅用電腦咧就體驗唔好啦。今日講緊點樣先可以令到電腦咧對個個人都可以咁 friendly 咧，即係就算對一啲可能冇聽到嘢睇唔到嘢嘅都可以用得咁順暢咧，就係呢個呢一個 social implication 讀嘅啦。仲有乜嘢咧？就知識產權呢啲啊。基本嘢，即係知識產權就係你陣間遲啲再講啦，或者好遲啲再講啦。你可能都係輕輕賴嘅啫。同埋而家新嘅就係講一下啲 AI 啊，有啲咩對社會啲咩影響啊。咁其實仲 social implication 咧，我覺得係吹水多嘅，同埋佔分唔多嘅。OK，咁啊真係而家逐樣嚟睇下，我哋睇下 information processing 啫。呢個27%咧。點嚟嘅咧？即係佢係佔成個 compulsory part 嘅27%。唔記得講 compulsory part 佔55% 嘅，即係成個 compulsory part。咁elective 就25% 嘅。最後係咪有 SBA 嘅你哋？咁我嗰年我嗰時候冇 SBA 嘅，咁就真係唔係好知做啲咩。好似係整個你知唔知 SBA 做啲咩？唔緊要啊，咁遲啲再講，我都會睇下嘅。咁唔緊要，我哋講 compulsory part 先，始終佔最多分啦。呢個 information processing 咧，27%都係佔嗰個分。點嚟咧？佢就係講緊根據教育局啦，就正常咧讀 ICT 要讀幾耐咧？compulsory part 140幾個鐘，佢佔30幾個鐘嘅，即係27% 啦。咁所以就好多嘅。咁佢讀啲咩咧？嗱，我啱講過啦 ，IPO input process output， 咁其實就講晒㗎啦。咁例如咧，呢個入邊冇講嘅咩咧，就係數據嘅儲存啦，即係講緊 text 啊、image 啊、audio、video， 佢入邊點樣儲啦，即係佢嘅形式啦，例如image 咁樣，或者 text 咁樣 ，text 有幾個唔同嘅方法去儲存佢啦，一個就係 ASCII 啦，你有冇讀過呢啲啊 ？ASCII 啊，即係中都有啲咩啊？即係除咗 ASCII 之外。仲有啲咩儲text 嘅一啲方法？Big Five 係咪？
Big Five 係啦，呢啲啦就係講緊數據儲存啦。咁啊image 有分 JPEG 啦、PNG 啦，呢啲有冇讀過？有嘅，係啦。咁啊，例如好多咧，通常啲題目問咩咧？一定問嘅，基本上就係問可能嗰啲唔同嘅 file format 嘅分別啦，例如 JPEG 同埋 PNG 嘅分別係咩啊？咁 PNG 就通常啲人話畫質好啲嘅，因為大家都係 compression，但係咧 PNG 咧就係一個叫做 lossless 嘅 compression，咁即係代表咩咧？總之佢 compression，但係佢個 file size 大啲。咁 file size 大啲有咩好處咧？就係佢個 quality 會好啲啦。咁大概就讀呢啲嘅啫。咁我唔講咁多，遲啲再慢慢講。OK，跟住啊就係計數呢啲 number system conversion 同埋 tools complement 嘅。咁咧tools complement 有冇學過？又記唔記得仲記唔記得係要做啲咩？OK，遲啲再講。係啦，即係總之咧 tools complement 佢點解會出現咧？一定有佢作用嘅。簡單嚟講咧，就係儲一啲負數，因為正常二進制咧0001111咁樣咧，佢儲唔到負數噶嘛，係咪？咁但係電腦你實際用咧，一定有負數出現噶嘛，呢個世界嘅數據。咁 tools complement 咧就係為咗呢樣嘢做噶啦。咁詳細點咧就遲啲即係慢慢講啦，我哋係咪？好啦，記住咗。咁咧仲有一樣最重要嘅嘢咧，就係呢個 spreadsheet 同埋 database 嘅實際應用啦。即係佢會教你學校有冇同佢即係一齊用下啲Excel 啊嗰啲 Access 嗰啲一齊做啊？同埋而家咧新嘅 syllabus 咧好似 cut 咗 PowerPoint 嘅，冇教嘅係嘛？有教嘅。哦，定係你 Form 3而家係咪有學嗰啲咩 programming 嗰啲啊？即係你之前 Python 係咯。咁啊，你哋應該都係用 Python 啊，即係遲啲 programming。咁我中學咧就學 C 嘅，咁啊 Python 就係其實一樣嘅啫。Python 就點解啲人話容易讀咧？因為即係有個分別嘅。先遲啲講。OK，咁啊，總之就係呢27分入邊咧，27%入邊咧嘅一分兩 part 嘅，一 part 就係頭三個，就係講緊啲理論上嘅啫。然後下邊咧。第二 part 咧就係講緊呢個實際應用，即係真係要寫嗰啲 function 㗎啦 ，Excel function 嘅。不過其實唔係好難嘅啫。咁所以讀 ICT 咪好咧？咁你遲啲好遲啦，可能你大學，如果你讀大學畢咗業或者出嚟揾工，要寫 CV 啊嘛。咁啲人通常寫 CV 係講咩咧？話咩擅長文書處理咁樣，即係個個都咁寫㗎啦啲 CV，擅長文書處理。咁即係講咩咧？其實用 Excel。即係你用 Excel 咧，你識用 Excel，識用啲少少 function，你就可以話自己擅長文書處理㗎啦。因為你翻工咧，可能翻 office 咧，就會通常都係用 Excel 多啦，或者如果大啲嘅公司咧，可能用 database 多啦。因為 database 同 Excel，即係 database 同埋 spreadsheet 嘅分別係咩咧？database 佢嘅容量最主要分別就係容量會大好多嘅。Excel 咧就係、我唔知你有冇碌過最低啦。Excel 有分呢度1、2、3、4、5、6、7、8、9、10 A、B、C、D、E 㗎嘛。佢咧咧就最多去到1048576嘅啫。咁你話即係幾得意嘅廿次方，咁你話好似好多咁喎。咁但係如果啲大公司咧，一定係唔夠嘅。呢咁多，所以 database 有咩好處咧？就係眾多嘅佢容量，大概就係咁啦。呢個就係 database 同埋 spreadsheet 嘅分別咧。咁啊之後呢個 computer system fundamental 就係講頭先講嘅硬件啦、軟件嘅電腦啦。咁啊13%嘅啫。不過咧就其實幾得意，都係背嘅啫呢個。咁啊兩個啦，電腦硬件、電腦軟件有分 CPU 啦，有 GPU 啦。GPU 而家讀到咧，應該讀嘅。不過 CPU 就係人電腦嘅腦啦、大腦啦，佢就係 central 嘅 processing unit，即係你一聽就知就係大腦啦。呢啲人話咩？我 CPU 燒咗啊，咁即係代表我大腦function唔到咁樣，所以 CPU 就係電腦嘅大腦啦。仲有呢啲 RAM 啊、ROM 啊，有咩分別啊？即係通常佢問咩問題咧？就係 CPU 有分
clock race 啦，要可能少少計數啦。clock race 係咩啊？即係你有冇讀可以讀未啊？未。好似讀咗小陣嘅嗰陣。哦，咁算啦，遲啲再講係啦。呢啲應該都係遲啲會學。咁可能你學校會跳住咁讀嘅，我唔知啦。不過我哋咧就可能會由頭開始讀，即係我教咧就會由頭開始教起啦。因為你跳住咁讀係好辛苦嘅，你根本就唔知自己嗰個即係教緊邊一個嗰5個 part 入邊一個，咁所以順住讀就會好啲。咁啊 software 就係 system software 啦，其中一個就係我講嘅 OS 啦 ，operating system 就係 Windows 啊、Mac 啊嗰啲嘢。咁 application software 咧係咩？就我哋睇頭3個字 app， 就係平時用嘅 app 點嚟啊？就係 application software。OK， 咁咧都係背嘅啫呢啲嘢。咁啊，然後第3個啦，呢個 internet 大概就叫咩咧？咩你好虛嘅啫？咩網絡嘅基礎咧？咁即係例如讀下啲叫做 IP 啊、IP address 嗰啲嘢咧，你應該係未讀嘅係嘛？咁啊，輕講下啦，即係IP address 啊呢啲有啲咩計數啊，其實都少嘅。咁啊，而網絡設備有啲咩咧？例如你屋企用嘅 WiFi 啦，其實係有咩設備組成嘅咧？咁啊，其實有4個嘅，而家講定先啦。有啲咩？啲人話 router 路由器啦，有 modem， 有冇聽？呢啲應該可能你問你阿爸嗰啲會講啦。modem router， 跟住有2個少聽嘅 switch 同埋 access point。咁咧呢4樣嘢咧，啱講咧，可能你記唔到唔緊要啦，遲啲講。呢4樣嘢就係平時你上網會用到嘅嘢。咁啊，不過而家咧就唔會分開買㗎啦呢4樣嘢。通常咧你一個屋企可能一嚿機，你阿爸可能叫佢要 router 嘅，但係其實咧佢係4樣嘢集於一身嘅。咁你就係咁樣咯。不過你都要分辨到佢哋有咩作用嘅。咁啊，遲啲再講啦。咁呢個互聯網嘅應用，即係講緊 HTTPS 啊嗰啲。同埋有啲咩加密啊，有啲咩叫做 HTTP 同埋 HTTPS 嘅分別係咩咧？咁啊，雖然 ICT 教嘅咧，全部都好皮毛嘅啫。咁啊，而家講下 HTTP 同 HTTPS 有咩分別啦？就係 HTTPS 咧有個 S 字喺後邊，咁即係咩 secure， 即係比較安全，就係咁樣嘅啫。咁啊，實際點解會安全啲咧？佢都係因為有咩啊？加密就係一樣嘢嘅啫，你記呢啲得㗎啦。咁啊，其實 ICT 咧就讀啲好虛嘅嘢嘅啫，你就咁噏都得嘅。你唔知入邊係有啲咩實際嘅原理都冇所謂嘅，因為我都唔係好知，但我都係背嘅啫。咁啊，到呢個咧就佔多分啦，因為咩咧？始終你讀 IT 啊嘛，咁啊啲人一定諗電腦啦，同埋 programming 啦。咁啊，首先就係好似作文咁樣，你要知道條題目問你咩啦，你作啲咩啦。problem solving 啊，咁啊有幾個唔同嘅步驟嘅，咁啊遲啲背啦。例如係一頭叫做 problem identification， 即係你知道有咩 problem 啦，跟住有 algorithm design 啦，同埋debug 啊 testing 呢啲咧，都全部就係講緊呢個 problem solving， 即係解決問題嘅步驟啦嘅 procedure， 冇寫喺後邊，即係佢 procedure 啦，就係咁樣嘅啫。然後會讀一啲叫做 flowchart 啦、pseudocode 啦，有冇聽過呢啲？有嘅。flowchart 就係咩咧？畫嗰啲圖，有啲咩菱形喺度啊、正方形喺度啊，跟住我覺得呢啲咧就輕輕讀得噶啦，因為咧 ICT 考呢啲咧，我覺得比較似 IQ 題嘅。咁啊，有冇得真係操練咧？有嘅，你不過咧都係當 IQ 題咁做啦。我自己會覺得咁啊，pseudocode 就係寫曲啦。以前即係我讀嘅時候咧，學校嘅時候咧，佢就基本上冇咧實際要你落手落腳寫C program 或者 Python 嘅，佢全部都叫你寫 pseudocode 嘅啫。咁啊，而家咧就一定要寫翻啲，即係你學 Python 一定要寫 Python 啦，係咪？即係唔會點講咧？我以前咧我學 C 嘅，不過咧我考試咧係唔需要寫 C program 嘅，全部都寫 pseudocode 嘅啫。咁你而家就少咗呢部分啦，即係。考少咗呢個啦，就實際你Python 就考多啲啦，大概咁啦。咁啊，最後尾就呢個 algorithm design 就係諗下嘢啦，同埋 testing debug 呢啲輕輕都係講嘅啫。
咁啊，成個呢個咁嘅 module 咧，即係呢個一 part 咧，就我覺得唔係好使學咁多嘅，即係做多啲就好噶啦。咁啊，同埋學 programming 有咩好處咧？咁啊，睇下啲 meme 啦，咪即係例如呢個咁樣，你唔知你明唔明呢個點解啦？咁啊，學個 Python 都知，你知唔知啊？呢個係咩意思啊？係啊，唔等於咁啊，一嚟咧。唔解釋啦，算啦，解釋下啦。咁啊，呢個感嘆號知唔知咩意思啊？即係數學上係啦。咁啊，呢度話兩個都知勁咧，就好撚勁咁樣啦。咁咪知道晒啦。跟住呢個圖，呢個就話啲哇，你數學家咁用啲勁多嘢喺度。呢啲然後 program 咩嘛？x 等於 x 加一咁樣喎。呢個數學唔知係咪到啊？x 等於 x 加一，喂，完全唔一樣喎。即係俾數學家喺度 x 等於 x 加一，佢真係想揼實你喎。咁 program 咧，你好正常嘅啫。我都咁樣寫 x 等於 x 加一。咁啊，仲有一個咧比較貼近生活嘅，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Rule number one in programming 係，if the program is working, don't touch it。即係咩咧？你用到個 program 咧，你就唔好搞佢啦。你越搞就越多筆，越多筆咧就你就即係搞死你嘅啫。所以咧，有時候可能你冇乜寫 program 嘅經驗啦，我大學就識好多嘅，好複雜嘅。咁所以咧就係、是、你用到 program 咧，你就唔好掂佢啦，你就由佢交啦，寫得幾樣衰都好，就係、是、咁樣啦。咁學 program 咪就睇明呢啲咁嘅 meme 啦。雖然呢個都係額外嘅，但係我覺得幾有趣嘅。咁啊，最後尾嗱頭先講嗰三個講嗰啲嘢啦，就係呢啲都係吹水嘅啫，5% 嘅啫。咁啊，即係唔係吹嘅，你要背嘅。不過嚟嚟去都係咁問嘅啫，因為5% 啊嘛，佢唔係考好多嘢嘅啫，係咪？咁大概就係咁就完啦。咁啊，仲有有半個鐘剩咁，我哋就直接開波教下啲information processing 嘅嘢啦。話呢部機有少少麻煩啦。OK，我嘅白紙咧，遲啲可能有啲 notes print 啦，咁而家未準備或者有啲題目遲啲做下啦，係先。咁啊，家頭講下 info 或啲幕。都有嘅。咁啊，講下第一個啦，information processing 啦。等啊，揾啲人啲嘢講先。啊，我唔明咁。啲字有啲樣衰，不過唔緊要。大學就好耐冇寫過字啦。咁啊，首先就係咩咧？啱講啦，IPO 啦。咁 input 有啲咩咧？input 啲乜嘢嘅？通常就係 data 啦，同埋一啲 command 啦。OK，咁呢啲都係其實我覺得唔使抄嚟聽下嘅啫，因為考試咧都唔係考呢啲嘅，考試就考啲好公式嘅嘢啫。例如或者啲考一啲咧，根本上你唔讀 ICT 你要識嘅嘢嘅，其實好老實講，有啲即係啲人話識 ICT 嘅人咧，唔使讀 IT 都識嘅，唔識 ICT 嘅人咧，點讀都唔識嘅。咁我認同前半句啦，即係例如佢問下你咩一個叫做 information system 有啲咩 system 係 information system 啊？例如之前有啲出過 MC 嘅，例如問你可能呢個天氣預報系統係咪啊？呢個飛機航班系統係咪啊？咁啊，一定係噶啦，呢啲即係因為天氣預報系統有啲涉及啲咩 information processing 嘅入邊咧，IPO 嘛，咁即係你用 common sense 諗啦，即係好多題目都用 common sense 嘅。例如點解天氣預報系統係啊？因為你天文台會收集一啲可能風速啊嗰啲
嗰啲空出呢啲係咪 data 係啊嘛？咁佢最後尾再用 process 即係用計數啦。我唔知天文台點計啦，就係計到啲颱風點樣嚟嘅，就 output 啦。output 就係平時你睇新聞嗰啲颱風嗰啲圖咁咪 output 啦，係咪？咁所以咧佢就係一個information system 啦，即係有個叫做 information system 嘅嘢。即係點解我哋要有個 IPO 啊？因為我哋想整個 information system。咁 information system 咧，其實咧有佢咧簡稱嗰個 IS 啦。咁咧點解我哋整嘅嘢出嚟啊？首先咧，一定係一個 purpose 啦，係咪？咁天氣預報系統嘅 purpose 係咩啊？你就係預測天氣啦，廢話嚟嘅。咁啊，然後咧，講埋呢度先 IPO 講咗呢個全部先。咁有 process 啦 ，process 係咩咧？就係 work on data according to command。即係根據啲指令就去處理啲數據，咁就係用翻都係天文台系統啦。就係啲咩 command 咧，就可能係啲數學嘢啦，計下嗰啲用啲公式去計下佢啲嗰個軌跡啊、軌道嗰啲啦。咁啊 output 好簡單，就係 show the process result 啦。咁啊仲有嘅 IPO 咁啊講埋啦，就係 storage。就係 store data 嘅啫，咁啊其實就聽下就算嘅，聽下就算噶啦。咁啊呢個講翻呢個 information system 啫，咁咧佢都會考嘅，咁佢大概考咩咧？就都係有啲嘢咧就唔係靠 common sense 嘅，例如佢有5個 component 嘅，即係有5樣嘢組成嘅。咁啊，首先一個係 purpose 啦，咁 purpose 呢個就係啦目的啦。咁第二咧，你有個 system 喺度，一定要有人啦，係咪？嗰啲叫 personnel 啊，鋪啲嘅名，即係唔係叫 person，叫 personnel，即係一啲工作人員咁樣。跟住咧有 process，即係你一定有處理 data 嘅過程啦，係咪？咁啊，information system 講到咁 pro 咧，仲有咩？呢個 technology 啦。OK，同埋最重要嘅 information 由咩嚟嘅咧？data 就5樣嘢嘅啫。OK，咁好啦。用口頭講啦，呢啲後邊process 就係咩咧？就係一啲purpose 係咩咧？就係一啲幫助到人去處理一啲achieve 一啲 task 啦。咁啊，即係咩咧？就係頭先講嘅你天氣預報系統就係預測天氣。你航班嗰啲咩嗰啲即係控制塔入邊做嗰啲咩咧？就係想去控制下啲睇飛機升降嗰啲安排啦。咁啊，所以你整個 information system 咧嘅 purpose 咧就係去幫助嗰個用家 user 其實就係喺呢個 personnel 入邊其中一個幫助 users 去 achieve 一啲 task 啦。OK。咁data 咧就唔使講啦，一定係數據，一定係一啲最 major 嘅 component 喺呢個 information system 入邊嘅。咁啊講下 personnel 啦，咁啊 personnel 就多嘢嘅，即係都有啲嘢考嘅。咁講下先啦。咁首先最簡單一定有個 end user 終端嘅用戶。咁啊天氣預報系統終端用戶係邊個咧？你知唔知邊個？係啦，即係市民啦，即係邊個都係嘅，因為你個個都想睇噶嘛，係咪先？咁然後咧，再加上有2大嘅，頭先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叫做嗱呢個名好 pro 嘅 information system specialist，pro 到咩咁？但係咧，其實就佢中文叫咩？叫做資訊系統嘅專家，就照譯嘅啫。喂，你話專家喎，咁有啲咩人嘅咧入邊？咁其實佢懶 pro 嘅啫。咁就係一個 project manager。呢個咧就唔係好重要嘅啫。雖然佢係叫 manager，咁佢做咩嘅咧？
就係去睇晒 oversee the implementation of 呢個 information system 嘅。咁啊，第二個啦，呢個比較重要嘅呢個人要記住嘅。哦，sorry。System analyst。咁點解呢個人咁重要咧？因為佢咧就係負責同個 user 去溝通嘅，即係個 因為嗰啲叫咩啊？客戶為大啊，即係你服務啲人，你去餐廳咁樣，喂個人話要走咩青瓜咁樣嗰啲，佢要講咩，你一定要跟住做噶啦，係咪先？咁所以咧，佢點解咁重要啊？個 user 話，喂，我覺得呢個可能你呢個 program 咧，可唔可以加多少少 feature 啊，或者減少啲 feature 啊，或者加啲好大龍鳳嘅嘢咧？咁啊，system analyst 就聽佢講嘢，跟住咧，點解要聽佢講嘢啊？因為佢 design the system，OK？因為佢負責 design 噶嘛，咁啊，即係你設計一個圖，即係可能同啲 designer 同嗰個 client 嘅用戶啦，即係可能佢話，喂，你呢個圖，你呢個可能去設計個 logo，我個 logo 可唔可以圓少少啊？可唔可以個色深少少啊？咁啊，system analyst 就係佢 design 個 system，佢就跟個 user 講啲咩，佢就做噶啦。咁就一定要跟啦，唔係話，喂，大佬，人哋請你翻嚟做嘢，人哋俾錢你啊嘛，係咪先？你一定要跟佢啊嘛，係咪？咁所以咧，佢 design the system according to requirement to the requirements from user。咁呢個好重要嘅。咁啊，遲啲即係呢啲題目咧佢又會出現嘅呢個 system analyst。OK，今日就講下先，遲啲可能就俾下啲題目啦，MC 你做下啦。不過而家就繼續講下先。咁啊，跟住咧落嚟啲就係啲小人物啦，但係咧佢哋全部都係叫 information system specialist 嘅。咁一個最簡單 programmer 咧，即係突撲嘅人。咁 programmer 係咩咧？就係 convert，即係呢個 convert system design to code。OK，即係 system analyst 咧，佢就唔一定要識寫 program 嘅，即係喺個理論層面上啦，即係一個叫做唔知中文叫咩，總之佢咧就唔一定要識寫 program 嘅，因為寫 program 交俾邊個？交俾 programmer 嘅。咁咧即係佢嗰個 system analyst 就話，哇，我覺得呢個 system 咧就首先咧，可能你個例如你而家餐廳你用 QR code 攞打啊嘛，係咪？咁可能有個 user 即係個餐廳嘅老闆啦，佢就話，喂，我請一班人翻嚟幫我搞一個 QR code 落單咁樣。咁個 system analyst 咧就話，首先咧就要有個 QR code 先啦，亦即係有個系統去 generate QR code 出嚟啦。咁啊，再 design 個 system。首先有個系統 generate QR code 出嚟，跟住有個咧就係後邊嘅叫做 back end 嘅 server，即係後邊有個 server 就去處理啲訂單嘅，跟住就會output 出嚟俾嗰啲廚師睇，咁啊成個 system 就係咁樣啦。OK，咁佢唔一定要識寫 program 喎，佢唔使即係真係落手落腳做喎。成個嗰啲咩 print 嘢出嚟啊，點樣處理 data 咧，即係 programmer 做嘅，所以咧佢就唔一定識嘅，因為佢就 design 嘅啫。但係現實上咧，其實佢哋兩個咧，即係好多時候咧，通常都一齊噶啦。即係而家慳人手嘛，係咪先？啲老細一定係請得越少越好啦，係咪先？係咪？所以啲人點解而家競爭咁大啊？因為可能啲 programmer 而家要學識點樣 design 啲 system 咁樣類似啦。咁啊，不過而家唔緊要，講下先，即係理論層面嚟嘅啫呢啲。咁啊，啲叫 technician 啦。咁啊，technician 做啲咩咧？就係呢個即係 monitor 一啲 resource 嘅 usage。咁即係例如可能諗下先，即係可能你用得因為你有資源有限噶嘛，例如你要裝你要可能裝一啲數據咁樣喺 database 後邊，咁啊 database 就例如 Excel 假設啦，
咁樣有限噶嘛，即係佢長度或者佢成個表有限噶嘛，啲 cell 有限噶嘛。咁啊，佢要睇下你，喂，唔好用咁多喎，用得太多又唔知一陣間會個成個 system handle 唔到，咁啊爆炸啦 crash 咗咁啊唔好啦，係咪先？咁呢個就 technician 做嘅啫。咁啊，G Power 咧講嘅咧就係一個唔重要嘅人物，聽下算噶啦，叫 network manager，聽下算噶啦。咁講做咩咧？就係 monitor network 嘅 network usage。呢啲真係基本上唔會出現噶啦，未輪到佢出現，因為佢太渣啦。所以咧，通常咧其實呢幾個人咧可以一個人做晒嘅，係要啊，即係下邊呢幾個人 programmer、technician 呢啲咧，有幾個人一個人做晒都得嘅啫。咁啊，不過咧唔緊要，都係你因為 ICT 咧就係紙上談兵嘅啫，鳩噏嘅啫，理論嚟嘅啫。咁你睇下啦，仲有一個我唔知而家呢個，即係其實我唔知呢個新嘅 syllabus 有冇教呢啲人啊？有冇講過呢啲人？係啊，不過總之現實上咧真係一啲都唔實際嘅。有個叫 data entry operator，咁佢做咩咧？就係 entering data 嘅啫。咁咪喂大佬你入 data 啫喎，你唔使特登請個人翻嚟搞啦，係咪先？咁啊呢幾個人一齊搞嘅，呢幾個人一個人一個踢啦，冇咁咧。所以咧，佢哋呢六條友夾埋咧係咩啊？呢六條友夾埋就係呢個 information system specialist。即係你話哇，我揼曲嘅啫喎，你可以話自己係資訊系統專家。即係唔知有冇睇過啲笑話啦？有個人話：喂，即係可能有個人剪頭髮嘅，即係幫人剪頭髮嘅。佢話：哇，我係嗰啲咩醫生嚟嘅喎，我係嗰個咩皮外組織咩切除手術嘅醫生。咁啊，即係爛蒲啦！你要講咁多經，其實都係剪頭髮嘅啫。咁即係例如呢個 program 啊，喂，我揼曲嘅啫喎，我唔識嘅喎，唔緊要，你可以話自己係 information system specialist。一聽個名咧就好咗好多啦，係咪？咁所以大概就係咁啦。咁啊最重要呢個啦，呢個最重要，因為佢要同 user 去做嘢嘅。咁所以咧，佢嘅工作咧你都要記得嘅。呢個都呢個佢嘅負責嘅咧就係通常人哋問嘅嘢啦。OK，大概就係咁嘅啫。咁後邊OK，跟住講完成個 system 啦，講下入邊分細部嘅嘢。咁後邊張紙費事落去咁多，我哋可以講下呢個。咁你 input process output 入邊 input 咧就有個好重要嘅嘢叫做 data validation。呢個咧就呢個咧就考試會 MC 啦，同埋 long q 都會出嘅。咁我同埋講下啦，information processing 咧，我覺得 MC 出多啲嘅，即係 MC 有40題啦，即係都佔多啲嘅，因為佢嘅模式咧，即係佢考嘅方法咧都係 MC 會易考啲嘅。不過 long q 都出幾個啦。咁啊 programming 即係頭先講嗰個 computational thinking and programming。就 long 佢佔33%嘛，多噶嘛，佢就會喺 long page 出多啲。OK，咁呢個接下來呢個都重要嘅。咁咧有啲咩data validation 嘅 rules 咧嘅嘢咧？data validation 係咩咧？就係 sets of rules to make sure data is reasonable。咁點解咧？喂，點解要有個 data validation 啊？係漏咗講，因為咩咧？喺下邊度講啦，有個叫做 GIGO 有冇聽過？有冇聽過咩啊？
呢個咧全名係咩咧？叫做 garbage in garbage out。咁啊，即係個名好似好破啊嘛，即係咩咧？你入錯 data 咧，wrong data 呢個其實好重要嘅。雖然好似個名好似咩 garbage in garbage out，咁咧好重要嘅。點解咧？因為你入錯嘅 data 咧，就一定會 always produce inaccurate information。錯嘅 data 咧，一定會產生出 output 出唔準嘅或者冇用嘅資訊出嚟嘅。咁即係因為電腦咧就好死嘅啫，即係你好似即你咩比喻好咧？你比較唔當比喻啦，即係佢咧就唔知啲人諗咩嘅，唔睇乜人哋眉頭眼目嘅。知唔知可能有個女仔咁啊，同佢男朋友講：喂，一陣間食咩好啊？咁樣其實可能個女仔咧就已經心入邊諗咗食咩噶啦，只不過佢想誘到可能佢個男朋友問下佢：喂，你想即係問下等個男朋友講出正確答案啦。咁個男朋友咧，即係啲男人咧就好似嗰啲電腦咁嘅，即係好似啲佢咧你俾一啲冇用嘅 data，即係你唔直接問佢食咩咧，即係或者唔直接同佢講咧你想食咩咧，佢就真係唔知你想點嘅，咁佢就話可能佢就真係估嘅啫。咁咧可能你想食淡仔嘅，咁咧你就問佢，即係你想食淡仔，你問個男朋友，佢話喂應該食咩好啊？咁佢可能會睇下嘢嘅。咁咧如果你想食淡仔，你應該點做啊？直接同佢講你食淡仔，你就唔好俾啲其他嘢佢，係啦。咁呢個唔恰當嘅例子啊，直情上咁講啦。所以話你點解要確保個 data is reasonable？因為 wrong data always produce inaccurate information，就係咁啦。OK，咁有啲咩 rules 咧？咁呢啲就要背嘅，因為通常咧題目問你，即係好直接問你，可能有 Excel 表咁樣，例如係一個可能題目就話一個 Excel 表裝住啲人嘅可能係身份證 number 咁樣，咁點 sure 佢嘅身份證 number 咧輸入得正確咧？咁首先有個叫做 link check 啦，link check 係咩咧？就係 correct number of digit 或者 character，即係咧呢個 check 即係 data validation，即係都係 check 嘢嘅啫，因為佢係叫驗證，即係驗證喺 data 啱啱嘅，所以一定要 check 嘢，要 check 嘢先驗證到噶嘛。個 link check 就係 check 下嗰個 data 係咪有正確嘅 number of digits 或者 character 啊。咁咧舉個例啦，即係首先係HKID，即係身份證嘅 number 啦。咁6個數字啦，即係個英文字母加6個數字，再加括號，即係你可以話係8個 digit 嘅。咁或者係電話 number 啦，係咪？用 link check 啦。漏咗個有個最重或者最無聊嘅 check 叫做 present check，即係咩咧？你可能填 form 嘅，通常填啲 form 咧有啲咩星號喺隔離啊，即係填嗰個 form 啊，有啲咩星號喺隔離，即係叫你一定要填噶嘛，係咪？咁呢個其實都算係 present check 嘅，即係咧佢 check 啲咩啊？嗱呢個字好破嘅呢個字，你可以用嘅，即係叫 mandatory mandatory，即係一啲一定要，即係寫個字嘅選字是 compulsory 嘅。咁呢個點叫咧？mandatory field must be filled，一定要填嘅一啲 field，即係一啲 rep 一啲數據咧，一定要填嘅。呢個就係 present check，即係可能你做會員咁樣，你可能去一間鋪，可能去嗰啲吉之島，知唔知吉之島啊？咁做會員，咁佢要填嘢嘅，咁你個名一定係 present check 啦。喂，你冇個名嘥氣啦，係咪先？咁呢個就係 present check 啦，即係 check 就係一個 data validation 嘅。
咁啊呢個其實係最重要嘅。OK，咁或者最易記嘅。OK，呢兩個就比較常用嘅。OK，就第三個。OK，range check 幾咩地？咁 range check 係咩咧？就係嗰個 data 嘅 value 咧，就一定要係一個叫做 predefined 嘅 range。咁即係舉例啦，係啲咩咧？例如你填你嘅出生日期咁樣，咁啊而家2024年，咁通常咧佢有啲咩？你填出生日期咧就係一個你撳埋先，即係有個咁嘅箭嘴啦，撳落去，跟住你撳完落去之後咧就會揀好多嘅咩2024咁樣嘅，OK，跟住落去啦，呢個就係你嘅 birth 啦。咁咧佢嘅 range 係咩啊？你2024年，你唔會2025年出世啊嘛，係咪？咁所以 check 下究竟佢個 value 會唔會係喺一個你預先定義咗嘅 range 入邊？通常咧，你定義咗 range，例如生日咧，就係一係就最高就2024啦，最低就冇最低嘅，你可以1900年都得嘅。咁啊，當然或者0000年咁樣都得嘅。咁可能而家咧個 predefine 可能係我都唔知喎，1900咁樣啦。咁呢個就喺 predefine 嘅 range 入邊。咁如果咧你填生日嘅，有時冇呢個表咧，直接俾你填咧，咁咧就用 range check 啦。OK，即係 check 呢個你生日，我哋填咗2030年嘅，咁一定唔係啦，係咪？咁呢個 data 一定錯啦，係咪？咁呢個就係一個 data validation 嘅一個check 啦 ，range check。咁跟住第四個fixed value check 啦。咁咧 fixed value check 佢同呢個 range check 就好似嘅。咁其實 exactly 同呢個表咧就一樣，就係咩意思咧？就係嗰個 data 咧就一樣 must be within a predefined 嘅 list 嘅of value 啦。咁即係例如你填男女咁樣，即係可能你填你嘅性別，你嘅 gender，跟住咧你得咩揀咧？咁咪可能而家唔同啦。咁咪不過咧，我哋正路啲嘅，我哋政治正確啲嘅。咁啊，政治正確啲咩？即係有個 female，有 female 或者有 others 啦，係咪？係咪？或者係咩 LGBT 嗰啲我唔知啦，咁啊，或者我哋唔好咁政治正確咧，咁就以三個算啦。我哋唔好搞啲咩 LGBT 嗰啲啊。咁咧呢個就係一個 fixed value check，即係咧你一係就男，一係就女，我最多俾你加個可能不透露咁樣啦。OK，三樣嘢嘅啫。OK，就唔會有其他嘅。呢個就係個 fixed value check 啦，就係咁啦。咁啊，仲有嘅 format check 呢個都呢個有少少唔常用嘅係咪咧？不過佢幾好用嘅考試入邊，因為咧佢就叫做個 data form，佢嘅形態咧就一定要 follow 某個 pattern 嘅。呢個我覺得考試幾好用嘅，即係可以記下嘅。即係例如你嘅 email，你嘅 email 有啲咩特定嘅 form 啊？一定有個乜乜乜喺中間㗎嘛，係咪？你嘅 email 如果冇 at 嘅話，你就唔係 email 啦，係咪？咁所以咧呢個就係 format check 啦，一定有個 at 喺中間嘅，即係 email。咁所以咧我覺得幾好用嘅呢個 format check，可以記下嘅。咁啊，仲有最後一個 data type check。咁呢啲其實呢六個咧最好記大佢嘅，又唔係好難記嘅啫，因為佢實際用途咧喺佢個名都出現咗噶啦。length 咧就係長度 ，present 就係佢有冇出現 ，present 即係存在啦。OK，睇到呢度 length 就係長度 ，present 就存在 ，range 就係佢個範圍。咁啊呢啲咧 fixed value 就一定 fix 咗 value。
即係名咧，就已經講咗俾你聽個 check 係佢個 data validation 嘅 method 係乜嘢啦。咁咧最後尾 data type check 係咩啊 ？check 咩啊？係啦，就 check 下個 data 咧，就一定要 follow 某個 type 嘅。所以咧，呢啲咧真係記前面得㗎啦，後邊講咁多廢話咧，你睇翻個名都應該自己諗到嘅，係啦。咁即係例如電話 number 都係電話 number 例子啦。電話 number 咧就一定係 digit 啦，係咪？即係佢唔會係啲 data type 咩 digit 啊 character 嗰啲㗎嘛，係咪？咁啊phone number 咧，電話 number 呢就一定係 digit 㗎，係咪？咁大概就係咁嘅啫，呢個data validation，OK。然後咧呢幾個係常用嘅，跟住咧ICT 學咩咧？有個比較舊啲嘅叫做 parity check。嗱呢個就真係你唔讀 ICT 你唔知啦。咁咩係 parity check 咧？就係呢個就真係可能唔讀 ICT 嘅人就唔知啦。就係一個 extra 嘅 binary bits 係 is added to check 個 accuracy of data in data transmission。咁咧佢用喺咩咧？佢就唔係日常生活用嘅。OK，佢就係講緊喺一啲 data transmission，即係數據傳輸嘅時候會用到嘅。點解咧？因為可能數據傳輸，例如你聽電台咁樣，或者你打電話又好咁樣，你其實係傳輸緊啲 audio 噶嘛，係咪？咁啊，如果喺透過啲大氣電波，即係你電話就係用啲電波去傳輸啦。咁中間可能有啲干擾嘅，咁啲干擾會令到咩啊？令到干擾咧就會令到佢有啲 error 出現咗啦，係咪？咁所以點解我哋要加一個 parity check 啊？就睇下確保佢 check 下佢有冇 error 啦，唔好確保佢冇啦。check 下嗰個你傳輸途中有冇 error，即係或者其實你用電去傳輸都有問題嘅，即係例如電線咁樣可能會短路㗎嘛，電線係咪？咁你短路咗，因為啲 data 咧啲010咧係咩嚟㗎？其實係一啲電嘅高低咁樣。OK，即係一啲電唔知 physics 有冇學過啦？可能係一伏咁樣，就係等於一嘅啫，即係0101嘛。你冇電咧就等於零，有電就等於一。咁有時跳掣咧，零就變咗一，一變咗零。咁啊點 check 咧 ？OK，點 check 咧就係我哋有分 even parity check 同埋呢個 odd parity check 嘅。咁兩樣咧其實係純粹係個 even odd 嘅分別嘅啫。咁咧即係例如我哋而家有個 data 傳輸叫做咁樣啦，我哋傳輸一個8 bit 嘅 data， 1 bit 就係一個位啦 ，OK， 因為1 bit 就係001啊嘛，一個 digit 嘅001。咁呢個8 bit 嘅 data， 咁 even parity check 係咩咧？就係咧我哋要加一個 extra 嘅 binary bit 啊嘛，就喺後邊令到咩嘢咧？令到佢呢個係未傳輸之前嘅 data 嚟嘅，就係0001、0101咁樣。咁咧就加一個零或者一喺後邊，令到咧個 data 咧有一個偶數雙數嘅一喺入邊。即係咩啊？如果個 data 係0001、0101咧，因為而家3個一啊嘛，係咪？我哋要加一個零或者一，令到佢有雙數嘅一。咁所以咩？加到一去到就變咗咩啦？就變咗做4個一啦，即係雙數啦。OK，咁所以一樣嘅例子，如果佢係0100010101，如果後邊係零，而我哋係 even parity check 啊，呢個有少複雜。如果佢係零，而我哋係 even parity check，即係咩咧？你收件人收到呢個
00010101，OK？咁你會發覺，喂，你唔係 even parity check 嘅咩？點解佢有3個1喺度㗎？咁你就知咩啊？出事啦，一定係中間傳輸有 error。咁有 error 就咩啊？一定唔好要呢，唔好成個 data 唔好要。點解咧？因為啱啱講過嘅呢個原則，OK？即係你呢個 data 係錯噶嘛，你唔好用，因為用完咧就會 generate 一啲錯嘅 output 啦。咁啊，odd parity check 一樣嘅啫，咁啊都係用翻呢個例子啦。OK？咁啊即係加個0或者1喺後邊，令到呢個原本傳輸 data 嘅1咧係 odd number，咁所以要加啲咩啊？如果係啦，加個0喺度啦。咁啊相反，如果加個1咧，會點咧？咁咪就代表前面嗰個 data 咧就出事啦，就咩啊？唔好用啦。如果加咗1喺後邊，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啲基本上都一定會考嘅，即係 MC，尤其啲 MC 啦，即係問下你係一個 even，可能 MC 就問你喺 even parity check 入邊，跟住俾4個選項 A、B、C、D 你，問下你邊個咧有 error，咁咧即係邊個 error 咧？通常就係有 odd number of，如果 odd number of 1咧嘅嗰個咧就會係出現咗 error 啦，就係咁嘅啫。咁通常呢個 parity check 咧就 MC 出嘅題目啦，咁啊其實都係你當 IQ 題咁做就得噶啦。咁啊睇先，時間差唔多，今日講住咁多先，後面之後就大家繼續咯。都係啲背嘅嘢嚟嘅啫，呢啲或者係嗱你前面呢啲咧啲咩 check 啊，我頭先咪講過 ICT 咧好貼近生活噶嘛，你填嗰啲咩裝會員咁樣。用嗰啲咩 check 咧，全部你會見到嘅嗰啲星星咧，即係你平時可能填下 form 咩，有啲星喺啲 Google Form 後邊咧，用 Google Form 嚟而家呢度係啦，會用噶嘛。咁啊有啲星喺後邊咧就係呢個 question check，咁所以就好接近生活嘅，雖然就你哋唔知道咁乜鳩嘅 ICT，咁啊大致上係咁啦。今日係咯，我哋定翻個。冇問題就可能收拾下啲嘢咯。下次如果有機會就俾下啲題目你做咯，或者講埋先咯。或者你有冇啲咩特別想學嘅，即係唔一定跟順住嘅。如果你有啲咩想學嘅嘢，可能你想學 programming 先都冇所謂嘅，我都可以教嘅。不過如果冇咩就我哋順住教咯，順住學咯，慢慢嚟嘅，係啦。